大煙喎呢度，哇！過ぎてゆく時の中あなたを思い出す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轉酒店啦。今日呢一間酒店咧就係位於博多站嘅啫。咁佢就叫做 Oriental Hotel 啦。咁佢係喺博多站一出1分鐘咧就會到嘅一間酒店啦。咁所以佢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其實已經到咗噶啦。佢直接咧連住個地鐵站啦，就已經係間酒店啦。book 呢間酒店咧係因為佢哋嘅早餐咧。聽講係好好食啦，同埋咧佢哋有提供一啲3人至到4人嘅房型啦，咁佢哋個房間嘅空間感咧係會大好多嘅。酒店大堂好貼心啊，整咗啲觀光手冊可以俾你拎，仲有啲帶有福岡旅遊特色嘅印章，亦都可以影翻張 welcome photo， 佢哋係即時打印出嚟㗎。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哇！間房都幾大喎。一入到嚟咧就係廁所個位啦。咁廁所呢個位咧都幾闊落。咁佢有齊晒呢一啲日用品啦。咁你就唔需要自己落樓下拎啦。咁跟住仲會有風筒啦。咁佢門口個位咧都係會有翻個3個牌啦。咁呢一個咧綠色就係換毛巾啦，呢個白色咧就係清潔房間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咩都唔使搞咁樣嘅。咁你只要黐翻喺門口咧，咁佢哋就會幫你去清理間房噶啦。跟住個廁所咧佢係一個浴缸咁樣嘅形式啦。咁啊廁所空間感都算 OK。咁啊入到嚟呢一度啦。我覺得間房都幾大喎，你睇下呢度呢個位係可以攤晒2個篋出嚟啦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可以俾你坐喺度食下嘢啊，一個 sofa 位咁樣嘅。咁樣都係分開咗2張床啦，幾好幾好。佢仲有個窗添嘅，同埋咧呢度會有部空氣清新機啦。咁呢2張床咧都係闊落，同埋個長度都係 OK 嘅。幫大家實測咗，我哋瞓咗2晚都覺得瞓得幾好。上網睇翻先知道，原來佢哋係用 Siemens 床褥㗎。一落酒店已經係博多站啦，所以要買手信嘅話咧都十分方便。帶大家上去睇埋佢哋間 gym 啦。咁以酒店嘅健身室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度都幾靚幾闊落嘅。咁同埋佢哋啲機咧都幾新淨，同埋絕對係夠用㗎。喺同一層咧有免費咖啡同埋啲水果可以拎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 exclusive garden 啦。咁你哋可以同啲朋友仔一齊入嚟飲杯嘢 chill 下嘅。呢間酒店嘅早餐自助餐咧係出晒名豐富噶。佢哋係主打一啲現做料理啦，同埋一啲福岡在地美食嘅，就好似係呢一個招牌多汁厚肉嘅漢堡包咁啊。好味道，我都食咗2個啊。當然仲有好多其他西式嘅創意料理啦。仲有無限量供應嘅明太子同埋博多拉麵，食物嘅種類真係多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早餐真係值得一試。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報咗 tour 去由布院集合嘅地方咧，就正係喺我哋酒店嘅樓下嘅啫。今次報嘅呢一個團咧就係出發去九州別府，一共會帶你去足5個九州著名景點。全日嘅行程咧，足足要用10個鐘㗎。咁由博多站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咧，都需要1個鐘嘅車程。我哋第一站落車咧，就係呢個清境山嘅如意輪寺啦。咁呢個寺廟咧係1722年已經建成㗎啦。咁所以咧歷史係非常之咁悠久啦。咁入邊咧係會有超過5000隻嘅青蛙石像嘅。咁仲會有一隻係金色啦。咁啲人咧就話咧，如果你隻手咧可以穿過個青蛙咧，就代表帶來好運啦。啱啱咧導遊就同我哋講啦，咁如果要去拜祭嗰啲咧，就用5蚊嘅一個銅錢啦。咁如果冇5蚊唔緊要，就用100或者係以上其他面額啦。千祈唔好用10 yen 嘅，因為咧10 yen 咧喺佢哋嗰個拜祭寺廟嚟講咧係一個唔好，會帶來唔好運嘅一個錢幣嚟嘅。呢個咧就係相傳話咧，
如果隻手伸過個青蛙嘅口嘅話咧，就會帶來好運。Wano，你試唔試下？伸去邊啊要？你喺後邊，喺佢後邊伸去前邊隻手，我會伸到㗎。你個頭咧？伸個頭，拉個頭。伸到啊！呢度咧比我想象中大咯，同埋咧真係好多嗰啲青蛙石像啦，但係嗰啲石像咧都係好可愛嗰一種嚟嘅。想參拜嘅朋友仔咧掉咗銅錢之後，合掌鞠躬2下，然之後再拍掌2下，許下具體心願之後咧再鞠躬2下就可以敲銅鑼噶啦。跟住帶大家去做地獄。呢度係結集咗6種唔同顏色同埋類型嘅地獄縮影啊，就好似係海地獄同埋泥漿地獄等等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先就入咗去睇一個表演先嘅。眼前呢個淺藍色嘅咧就係濃縮版海地獄啦。喺呢度咧仲可以試飲溫泉水，10 yen 就可以飲一杯佢哋嘅溫泉水啦。哇，好似啲鹽水啊，鹹鹹地。仲有溫泉噴出嚟嘅氣可以俾你蒸下塊面啊！咁我當然都蒸下我啲皮膚靚啲啦。跟住呢，就係重頭戲煙霧表演啦。咁工作人員呢係會用國語同觀眾去互動噶。佢哋會用煙槍呢向啲泉水吹氣，咁一下子呢，泉水就會好似煙霧咁樣爆出嚟。現場睇視覺效果都真係幾震撼噶。行到攰咧，呢度都有竹湯可以俾你浸下雙腳。呢度唔單止係免費啊，仲係全個別府唯一藍色嘅竹湯。雖然平時咧係建議自備毛巾，但係呢度都非常之貼心，可以免費租借毛巾俾遊客。同埋聽聞做地獄嘅溫泉蛋咧係咁多個溫泉之中最好食㗎。我就覺得咧係個柚子胡椒醬令到個蛋非常之出色啦。另外我哋仲買咗一個淋咗辣椒粉嘅赤鬼雪糕試下。喺呢度咧都有啲溫泉同埋礦物成分嘅護膚品可以買嚟做手信。眼前呢個咧就係五丁目溫泉啦，現場睇真係超級靚啊！泉水係會隨住氣候同埋氣溫自動變換顏色㗎，即係有時候咧佢係會由淺藍色變咗做綠色，亦都會變深色或者會變淺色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日本別府最大規模同埋最有代表性嘅海地獄。我哋嚟嘅時間咧就係3月21號啦。呢度咧都會見到啲櫻花嘅，比起福岡區內咧係多櫻花可以睇到嘅。哇！大煙喎呢度，哇！就係海地獄啦。咁佢顏色咧係好清嘅 Tiffany Blue 嚟嘅。咁同埋咧佢係98度高溫嘅，所以就千祈唔好靠到太近。海地獄被評定為日本國家名勝。大概喺1200年前，因為鶴見岳火山爆發，就形成咗呢個鈷藍色嘅奇觀啦。旅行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啲自然嘅景色咧，都真係幾治愈到心靈噶。喺海地獄咧係有間手信店噶，而入邊咧係有好多九州出名嘅柚子同埋唐揚炸雞嘅產品。由海地獄出發，再搭多1個鐘車程咧，就到咗湯布院啦，亦都係我成個行程入邊最期待嘅一個地方啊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湯布院街啦，咁係九州嘅大分縣嘅一個溫泉勝地嚟嘅，咁亦都有好多日本人咧都中意嚟呢一度度假嘅。咁去呢一個地方咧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咁啊主要得2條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金輪湖度睇下。金輪湖咧係以夢幻嘅夕陽倒影同埋神霧而聞名㗎。呢一個咧就係金輪湖啦，咁佢咧就係呢個湯布院嘅一個地標嚟嘅。上網睇最佳觀賞時間呢，就係秋冬天嘅清晨，即係日出至到8點鐘之前，咁就可以睇到霧氣最濃嘅景觀啦。由於我哋係下午先至到訪啦，所以呢就只係見到啲魚仔同埋平靜嘅湖面。不過我覺得呢度都幾舒服。哇！佢啲鯉魚全部都好大條喎，亦都有啲金色嘅鯉魚。呢度都幾寫意嘅，咁喺遠處嗰度呢，仲有個鳥居添。我哋個導遊呢，就話俾我哋知咧，呢一度食嘢嘅話呢，牛同埋呢個唐揚炸雞呢係比較出名嘅。咁如果你想買手信嘅話呢，呢度嘅馬油呢都係比較出名嘅。喺湯布院嘅大街行下，你會發現到有 Snoopy 嘅專門店。呢度呢係全日本第一間 Snoopy 嘅茶居，除咗可以飲杯綠茶，最近呢度亦都可以買埋朱古力添啊！
行前多少少咧就係 Miffy 嘅心之廚房啦。呢一度咧有啲印咗 Miffy 嘅樣嘅麵包賣，門口仲有好大個 Miffy 嘅打卡位啊！呢度有好多湯布院限定嘅 Miffy 產品，就好似係一啲廚房嘅雜貨、公仔吊飾，又或者係一啲刺繡嘅袋，超級得意啊！相信 Miffy 迷見到都會尖叫啊！雖然呢度地方唔係好大啦，但係佢有好多特色嘅店仔啦，咁同埋呢度咧都幾闊落，我覺得行得都幾舒服嘅。眼前嘅呢啲黃色屋仔呢，就係湯布院嘅童話村啦。喺呢度呢，係可以睇到貓頭鷹㗎，不過呢，我就冇入場睇啦。童話村入邊呢，仲有好多其他小動物，例如係兔仔、羊、鴨仔同埋松鼠等等嘅。除咗頭先提過正餐之外呢，呢一度亦都有好多街邊小食㗎。就好似係呢個大條嘅燒蟹肉棒啊，不過呢，可能太多人排隊啦，所以蟹肉棒呢都唔係十分之熱。不過呢個金賞可樂餅呢，我就覺得超級好食啦。同埋呢個烤醬油團子呢，我都覺得係值得一試，十分 Q 彈啊！話咁快呢，旅程就已經完結啦，我哋呢就要搭翻巴士出翻去博多市區，因為嚟嘅時候呢係星期六啊，所以特別多人。最後我哋用咗差唔多2個鐘先翻出去博多站。好，我們終於回來了啊！因為我們一直在堵車哈，太好。唉，我哋搭咗差唔多2個鐘車，因為頭先塞車咧，終於翻咗嚟博多站啦。今日咧就係福岡嘅旅程最尾嘅一日啦，咁就其實夜晚應該都係食個簡單飯，然之後咧買手信嘅。咁啊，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片咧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嘅，咁記得追蹤埋我嘅社交平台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